賽車非常之嘈。我哋睇下佢駕駛技術好勁啊！一隻腳衝過終點啦！好，我哋一齊為爹哋歡呼！唉，成班細路入晒嚟玩賽車，非常之嘈。哇！你做乜放開隻手嚟去揸車嘅？唔使咁大力㗎，咪一陣間扭咗個軚盤出嚟交俾我啊！好啦，而家輪到大個啲嘅鐘哥哥去表演呢個賽車啦！啊，頭先啱啊，嚇到瀨尿咁滯啊佢。我哋睇下佢駕駛技術好勁啊！一隻腳嘅啫，有隻腳收埋喺個 pat pat 後邊嘅。當佢掟個靚彎嘅時候咧，佢唔係掟架車嘅，佢係掟自己個頭出去。完咗啦！邊有啊？得啦，幫你揸㗎，因為你踩油嘅。我哋三個都係16。繼續16啊！你試下啦，第16。媽咪，你試下。恐怖啊！點解咧？因為佢好勁㗎，以前揸過車㗎。而家咪揸緊。係啊，佢成日打機，所以呢個打機天才。啊！打機天才啊！哇！你捧到你老豆上到天咁高喎，真係。唉，開門開門。你開啦，有棍。喂，啱啊，唉，等你食嘅，我哋等你食嘅，我哋唔食喎。嚇？掟翻個兩彎，仲想搶我奶？耶！係咁都揸得贏。衝過終點啦！好，我哋一齊為爹哋歡呼！好巴閉啊！難度高啲㗎。呢度好難全速，全速就好易撞，冇車就得啦。撞啦！哇！喺前面㗎啲車，睇下你。冇咁早，等我哋做下。啲車追到嚟啦，後邊。我就係想佢哋追到嚟，我咪又有得等。有排喎，大佢哋爭好快啊嘛，我揸得慢啲。聰聰你幾多歲啊？7歲啊？係啊，今年8歲，咁快8歲？生日先8歲係嘛？追上嚟啦，車仔！點解你識得睇後邊嘅咁叻嘅？衝啊！唔使俾邊我。賽車非常之嘈。我哋睇下佢駕駛技術好勁啊！一隻腳衝過終點啦！好，我哋一齊為爹哋歡呼！